話說咧，我已經有成2個月冇拍正常人同不正常人啦。咁今集就係正常人不正常人第9集。哇！I am Harry Potter. Hello, I am Harry Potter. 小朋友，我送個公仔俾你玩啦。好啊，多謝。好啦，俾你啦。你自己攞呢個公仔去玩啦，拜拜。梳頭先，梳頭啦。大家好，我係 Alvin TV。今日我要講嘅係 Ladies and Gentlemen, it's showtime！ 我送個公仔俾你玩啦。哇！冚到呢個位。